应该不是我这样，这边。
Number available feature is available on this bridge. Please download the KNB and then enroll our contact. 本路线提供特定时间预报查询功能，欢迎下载可挖掘人用智能手机应用程序浏览。第3号。The next stop is Kingston Terrace. 下一站是苏生台。The next stop is Hongkong Street. 下一站是三泉街。请乘邀请函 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 请紧握扶手。空中飞开。The next stop is Tokyo West Street. 下一站是深圳西街。请乘邀请函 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 请紧握扶手。南港北愚公飞山。宜桥 West Street。现在是九州西街。咁嘅時候咧，就對於我哋嚟講咧，就喺未來喺持續發展嘅嗰啲工作咧，同時間咧，我哋今次咧亦都係做咗好多環境方面嘅研究。
本身嘅人諗嘢，咁就算嗰班女性知道，如果我俾面嘅，请乘一品牌，Little 的号码，请请坐扶手。Hey guys, the next stop is Football Street. 下站是宜辉街。未雨綢繆，亦都要能夠預備，冇錯，唔好到時話手唔成勢，結果係睇住人哋發展。我哋如果預先咁去睇到，请乘一品牌，Little 的號碼，請請坐扶手。海港北花場街。The next stop is Football Street. 下站是花祥街。因為事實上啲樓好似揀咗落去，咗落去一啲公園，甚至咧係調動咗一啲社區設施嚟到去唔方便。冇計嘅話，而家真係好多人住得好近，所以短中期我哋唔係咁做。長遠嚟講咧，應該就自己去主動去立下好，我哋日後要持續發展，我哋應該放喺邊啲位，個交通基建點樣預先啟動。以至到咧，呢啲咧都可以同時間去點樣都會傳發去上面。多幾個自己嘅發光，即係如果好似你嘅而家香港都有發展，可以發展係都係你見到有進展嘅。咁點樣任何立院都有得多謝晒，多謝大家。要安心俾小朋友發揮創意空間。嘅星環保郵差，紐西蘭製造，獨特技術，可滑可貼，清潔化工業，抗水排查，可靠產地，令愛惜設計屬於自己嘅天地。紐西蘭溫都溫嘅星環保郵差，給你一個真正安全有特色嘅家。好明，你個貨車尾板裝咗雙手嘅就裝住。係啊，經理，我同結咗啊嘛。呢幾年都有唔少尾板，都有喺尾板生埋個準星嘅合車廠嘅揸把手，用雙手控制裝置，又用手做遠離尾板同車尾之間嘅距離，加埋觸覺式裝置就更安全。其他人都遠離尾板啦，加上閃燈同風明，天埋告示就一目了然又安全啦。咁又有好多係危險的。運動前食低 GI 嘅蔬菜，更有效燃燒脂肪，係你放鬆後保持領導嘅健康新習慣。哇！有咩事開心就跳起啊！知啦，咁你而家嚟多多多，咦，雙鞋、書包，第二件半價，買兩雙鞋，第二對都有半價㗎。睇住一個小朋友啦，即係細細個，你唔知佢將來係點嘅。咁但係因為我咁多年一齊走啦，但係小朋友都會咁進步啦。咁我感覺係好開心，好似自己屋企人，我哋亦咁樣。喺書房裏邊咧，好多啲人就係佢哋想咁樣去，咁佢就話佢想將我哋嘅學習係點啊？呢個小朋友講嘅係點會请乘一品牌，Little 的號碼，請請坐扶
扶手，牌坊係東京街。The next stop is Hongking Street。下一站是东京街。请紧握扶手。牌坊係盈盤街。The next stop is Camp Street。下一站是营盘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牌坊係福榮街。The next stop is Moving Street。下一站是芙蓉街。
養和港安全管股方新鮮抗症綠茶，8%香港製造，專業品牌，正宗矜貴。请赶紧洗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下站係基隆街。The next stop is Keelung Street. 下站是基隆街。請緊握扶手。下站係北河街。The next stop is Peiho Street. 請緊住北河街。喜多方拉麵嘅特色係用於做嘅邊面生水，同埋醬油味深，再加超級乾做湯底，味道豐盛，一啲都唔鹹。喜多方拉麵高啲，同埋温度啲嚟。
East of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下一站係依附街。The next stop is East Street。下一站是依菊街。如果大家記唔睇嘅話咧，應該都叫 Hillside 出嚟嘅。咁下個網站咧，已經係好啦。我呢喎，咁多好嘢食，我哋唔可以俾佢哋啦。而家我再提大家去試下呢度最出名嘅圓冠餃子啦。呢間餃子店贏過全國80間最好嘅餐廳評選。當地舉嘅第一名啊！佢哋嘅餃子有9味都餡料都係人手做，每日限用50包。呢個咧原最香港嘅餃子同埋日式嘅餃子兩件事嚟㗎。入邊咧豬肉同埋紅芽花菜嗰啲流質好 juicy 咧，同埋嗰個餃子餅咧好煙韌。我冇得解釋喎，因為香港冇得食啊嘛。大家有興趣嘅人翻嚟睇呢度啦。以上節目由福島縣政府特約播出。唔使愁啦，呢一般二人冇電子屏幕嘅只要出現照亮字咧，就即係話呢48小時內驗孕嘅最佳時機啦。多謝用埋呢一般驗孕寶電子即時驗孕碼，就即時顯示懷孕日至3星添。請緊握扶手。East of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洋塘街休憩處。The next stop is North Street Sitting Out Area。下一站是楊天街休憩處。請緊握扶手。East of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新九龍廣場。The next stop is New Kowloon Plaza。下一站是新九龍廣場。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帝塔海灣。The next stop is Central Park。下一站是碧白海灣。香港係一個繁榮大都會，但係香港人每日嘅生活同生物嘅多樣性依然息息相關㗎。香港每日超過200條河流、溪澗同名渠，其中33條已被劃為最重要生態價值排溪，而東涌港就係其中一條。生物本地係東涌同大澳嘅大路，係條特殊科學價值地點之一。短短嘅路程就已經可以揾到超過100種嘅動植物。上嚟到單路嘅時候，記得不妨放慢腳步，欣賞下呢片風景啦。我哋既要學識欣賞，亦要學習珍惜，保育自然生態，令多樣嘅生物可以持續咁世代承傳落去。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奧運鐵路站。聖誕節，跟住到Olympic Railway Station。下一站是奧運鐵路站。仲會唔會再見呢？各位乘客，本班機已經到達奧運鐵路站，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客31B 線。We have now arrived at Olympic Railway Station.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31B. 各位乘客，本班车已经到达奥运铁路站，请各位乘客下。